习惯每天加班的工作，怎么仍然寂寞？习惯喝水润暂没有幻想的干涸，在夜静望向荧幕，逃离围城的束缚，星火灿烂如昨，也是场幻觉。缘分只差半秒又乱了次序，情像手中的沙在拉隙跑去。办公室里、咖啡厅里和背影一对。咁我幫你揾到最好人家啦嚇，有生意喎。係。多謝幫襯，現金定 PayPal， 送埋貨都得。model 咁舊，點解咁貴啊？因為佢係神之機。God Machine 有幾神先？佢唔係叫 God Machine， 佢叫 Bobby。點解叫 Bobby 啊？想知加200。殺你 ，Bobby 係我爸個名。吓？咁奇怪，點解幫影印機改你阿爸個名啊？你有冇試過用影印機影印對手啊？關咩事？當我想拖我爸隻手，我就會去影印隻手，因為我讀大學嗰陣已經掂唔到佢，因為佢坐緊監。唔好意思 ，Are you OK？ OK， 應承咗講你知㗎嘛。詳細唔該，否則唔值150。完整故事加500。咁貴？阿爸教落，殺價要狠。OK，Bobby 點解坐監？我爸當年誤入歧途，後嚟佢大佬衰咗，阿爸收咗筆安家費幫佢頂，要坐10年。坐監之後，阿爸終於發現自己浪費咗自己嘅前半生，所以佢決定，如果出翻嚟就要同我一齊創業，嗰筆安家費就會係我哋創業嘅資本。我應承咗佢，我會同佢一齊努力，令佢嘅下半生好光輝，光輝到可以抹走晒以前嘅污點。我俾咁大嘅承諾佢，就係想佢有意志撐住個病。吓 ？Bobby 有病？就係因為佢有重病，先肯幫大佬頂罪。我每次去探佢，都會同佢不斷度將來要搞咩生意、咩 business model， 應該請幾多人。阿爸佢度得好開心，仲介紹咗2個倉裡面嘅朋友俾我識。我應承咗佢第一時間請佢哋幫手。可惜
阿爸最後都捱唔到出翻嚟。到我再摸到佢隻手嗰陣，佢隻手已經係凍冰冰。呢種凍冰冰嘅感覺，喺我影人對手嗰時，我再次感覺到。我覺得Bobby翻咗嚟，佢翻嚟我身邊。同我一齊創業，一齊打仗。明晒，睇嚟 Bobby 對你好重要，你真係捨得買？唔想答，加500送去你 office，OK？成交。代理加盟店可以最快扩大我们的版图。要开就开直营店。除了北上广，超过500万人口以上的特大城市，都要有我们的直营店。牛啊！特大城市少说也有10个，但是开直营店有多少钱？资金哪里来呢？放心，我已经联系上了邝总。邝总，就是你一直要找的那个。喂，你等我啊！咩師兄？你諗清楚未㗎？Bobby嚟㗎。講呢啲快手啦。唔係啊 ，Bobby 臨走之前同我講一句嘢，我老母同你講㗎。咩啊？佢話。多謝你，Bobby。做咩，師兄？遲咗，錢都擺埋喺度。小弟，演唱費唔要喎。你係兄弟，唔好同我講咁多嘢。唔使咁，你點啊？我去，唔要啊！我去啊！啊 Saving and Cherry Production。恭喜晒你哋新鋪開張啊，程老闆！雖則咧，我都唔係咁想恭喜你嘅啫，因為你要個姊妹咁大犧牲。不過 Bobby 呢個古仔咧，又的確幾感人嘅。你犧牲佢點乜嘢？嗱，你間 office 咧，雖然咧就唔係好大，不過得我同你同埋呢幾個客串員工夠坐㗎啦。
講到明啊，我哋係唔會入股㗎嚇。你知你㗎啦，搞啲生意有蝕有成咁。不過如果做妹嘅話咧，都 OK 嘅。如果啲仔正唔收你錢又點玩？你犧牲咗啲乜嘢啊？你唔係加我一層樓啊嘛？等等。喂，好啊好啊，翻嚟開門俾你啊！係啊，我到價我賣㗎啦。唔係，層樓唔賣，喂，賣㗎，層樓係唔賣㗎。係啊賣啊，我賣，我翻嚟開門俾你。我都係業主，層樓唔賣。收線。阿程老闆啊，點解唔同我商量？層樓唔賣得㗎。程老闆，你唔好玩啦！你知唔知咧？呢度又要交租啦，又要有上期。Cherry 一個人點頂啫？佢都要問我哋借㗎咋。咪喺你之後嗰啲燈油火蠟水電煤，樣樣都係錢嚟㗎。佢咁做都係想俾你做老闆咋。得，條數過咗，層樓唔使賣。點解哥嘅戶口會多咗30萬㗎？我將個 VR sample 賣咗俾哥頓哥，佢肯用50萬嚟買，幾叻仔啊！20萬咧我就攞嚟找數，30萬我就入咗去我哋嗰個供樓嗰個戶口嗰度，每個月供少幾千蚊，息又俾少啲，咁咪幾好？仲有啊，我決定咗㗎啦，我以後唔會再做老細㗎啦。VR 係你心血嚟㗎，你賣咗佢，咁盤生意點啊？盤生意咧已經係人哋㗎啦，唔再關我事。同埋我諗得好清楚，冇咁大個頭就唔好學人戴咁大頂帽，係咪先？咁但係我想你做咯。你聽我真係唔想你再咁擔驚受怕，冇安全感。我決定咗，我哋以後一齊去打工，一齊每個月28號出糧，穩穩陣陣咁咪幾好？仲有啊 ，Bobby， 我相信佢都會贊成我咁做㗎啦。耶！好嘢！Carrie 啊，恭喜你啊！你以後同我哋食 tea 咧，就唔使淨係 high cream 食咁慘咯。咪係，你以後咧可以準時出糧啦。一齊 shopping， 一齊啊！ 因為好咯，間公司哥應該係頂咗佢 ，Bobby 又可以留翻喺嗰度，我唔使同佢分開。做咩？我知道你係因為我，所以你先至會，但係呢個係你理想嚟嘅，我唔想你放棄啊，我唔想你後悔啊。唔會嘅，即係我諗緊 Bobby， 我今日先知道。 佢臨走嘅時候曾經講過一啲嘢，佢話佢覺得自己上半世浪費咗好多時間，佢下半世想做翻啲嘢，令到呢個世界有少少唔一樣。佢話佢已經做到，就係生咗我。你知唔知咧？我覺得 Bobby 佢認為我最叻嘅就係我做得到先講得出。 我同你講過㗎嘛，無論你有幾唔開心都好，有我同你分享。唔開心就可以減半，有咩開心嘅有我同你開心 share， 開心就可以加倍。我諗我而家已經做到。 我幫你執啊！唔該。唔該晒。你買幾多玩具都冇用啊！你估你去補償到蝦米仔嘅損失咩？你已經3日冇同我講嘢，你就想同我講呢啲？ 我唔知你信唔信啦。其實呢3日我諗咗好多嘢，亦都做咗好多嘢。我揾過工，尋日 lunch time 去咗 interview。你點解要揾工啫？就算你唔放棄蝦米仔啊，阿游生都唔會炒你㗎。咁你覺得間房會係邊個坐？
如果係甜蜜坐嘅話，你覺得佢會放過我啊？戰興嗰陣時輸咗俾魔姐，佢都係自己遞辭職信。你係幾朝元老，你應該知㗎。我明你嘅意思啊，即係就算唔係甜蜜，如果有第二個人fulfill到游生嘅要求嘅話，咁可能佢都會好似第二個魔姐咁樣，係咁捽你同埋玩死你啊嘛，係咪？我跟咗魔姐咁多年，我根本做唔到一個正常媽咪要做嘅嘢啊！如果我真係要拎翻蝦米仔呢個撫養權，我一定要對呢件事負翻責任。所以冇得揀，我一定要辭職。不過 interview 我衰咗。你 interview 都會衰？嗰份工好高要求㗎。係我太老實同人哋講，我要翻一啲親子時間。我嗰個人同我講，如果你要放工準時，星期六日有 family day 嘅話 ，reception 有個位喎。可能最近市道唔好啫。根本就唔關個市道事。個問題係我係單親媽咪啊，人哋就話有兩公婆兩個人分擔啫。我咧，我得一個人，冇人同我分擔㗎。Sorry， 我諗我講多咗。咁作為你嘅朋友，我都可以同你分擔㗎嘛，係咪？我覺得呢3日咧，時間過得好長。我每日返到屋企，我見到蝦米仔，我個心揦住，我喺度諗緊，我點同佢講啊？唔通我同佢講你跟返爹哋啦咁啊？定係我真係太緊張啦？其實我覺得佢係知道，佢呢幾日乖咗好多。佢以前唔係好中意食菜，但係而家主動話要食菜。尋晚佢過咗嚟我間房攬住我瞓，我搭住佢嘅時候，我 feel 到佢全身喺度震緊，然後摸到佢背脊係濕晒，佢流咗好多汗。其實要解決呢件事，我哋要揾一個好嘅 timing 同埋好嘅環境。作為你嘅朋友，我會同你分擔。食蘋果。係，蝦米仔最中意食棉花糖。媽咪，你話唔可以食個第5粒，而家第6粒啦噃。最後1粒啦，好唔好？Oscar， 可唔可以幫喺架車度拎電話？我留低咗。好。蝦米仔點？有冇嘢要幫手？可以回覆我嗎？擔心你哋，可以打給你嗎？
飲咗唔叫我嚇？咩啫？搞咩啫？喂，借你電話用啊！開竅咯喎，想揀啲 Annie 咧，我啲 Annie 真係掂㗎。點解咁多個 Annie 你唔揀？係揀蝦米仔嘅 Annie 咧？你咪亂冒㗎啦嚇喂！揾咗佢成晚佢都唔覆我啊！嗱，攞你電話，扮你同佢傾公事，睇下佢覆唔覆？打俾佢啦，費事煩佢啊！你唔想煩佢就煩我，借我過橋。點知佢有冇覆啫？豈有此理啊！連我都唔覆，我假假地以前高級過去㗎嘛。嬲啊！嗌大啤，唔該，大啤。呢間房啊真係啱晒你嘅，你放心啦，你好快習慣嘅啫，你咁聰明。唔好笑我啦，同埋多謝任生你，今日 lunch 約咗你啦嚇，當係謝師宴啦。好，有咩需要咧？問你 Kelly。嗯，好 ，thank you。任生。尋晚做咩唔覆我啊？蝦米仔點啊？佢係咪好唔開心啊？佢冇事啊，尋晚4點幾，佢爹哋已經接走咗佢。你唔係話俾3個月時間，等佢同爸爸相處下習慣咗先送佢走嘅咩？係佢自己話要走。我諗蝦米仔肯定好傷心。我覺得佢憎我多啲咯。尋晚成晚佢冇喊過，亦都唔肯講嘢，然後上咗床就眼光光。直至到凌晨3點幾，佢走嚟我間房，我以為佢話想攬住我瞓。佢話要見佢爹哋，我話而家好夜咯喎，不如聽日先啦。佢好堅持咁話要走。Anyway， 成件事解決咗啦，我一陣約咗游生開會 ，More+ 嗰個 project 你幫我跟跟。Tell me how I am supposed to make the hurt just disappear. You believe that things are easy if you keep your senses clear. But in time, it all begins to fade like the chalk along the pavement. Like the things we used to say. Is there no way to bring back the best parts of us now? Memories are pressing down. 刘总，马上为你安排司机。嗯，这边运动过来了，把车安排一下，赶紧。尤总，好巧。哦，对了，还没有恭喜你，听说你用228亿拿下了徐汇区那个黄金地皮，酒店、商场、豪华住宅，那里以后一定是上海的黄金地段。只不过比你想象中的200亿贵那么一点点。我无所谓。总比把钱放在你跟你的上级上好吧？买卖不成仁义在，我只是想帮朋友传个话。陈董，你不会因为不相信我，连他都不相信吧？徐汇区那么大个项目，你想找内地合作伙伴，除了他，我想不到更合适的人選。劉生，你都喺度嘅？咁啱啊！
会儿我们要见的邝总呢，他全世界都有投資，而且他特別喜歡新科技。總之，這次我很有信心。想同你傾兩句，揾我。怎麼了，盛哥？沒事。大姐，出嗎？哪吃得下？他们去了那么久还没回来，你们发个短信给国立问一下吧。我说发个短信给国立问一下，你们不急的吗？他到现在还没有回复我。Golden， 怎么样？见邝总顺利吗？他没來。邝總突然有事兒，去新加坡了。那我们要等到什么时候才能再见他呢？我们等不及了，先去办公室再说。如果没猜错，这3种颜色应该是现在最大的婚配网。没错，这3家占了全国市场的70%。1000网做的是直营模式，全国有42家直营店，目前是全国第1，占了2/3。中青网和嘉义网做的是连锁加盟模式，一个占2成，一个占1/8。那我们的 target 就是第3家。國立打聽到街一跟中情將會合併，合併之後，虧損會超過1.5個億。真的，他们合并了，市场份额会涨到3/8，超过了1000万。我看不止呢，市场上有3成小经营者，大部分是代理加盟，可能会被中情嘉义吸纳，到时候份额会再涨，肯定成为新的龙头。但是代理加盟店会有一个致命的问题，就是不能保证素质，相对直营店来说会比较吃亏。但只要他們合併之後，情況就不一樣。誰要進步，就必須有突破的思維。在市场混乱之前，必须进军市场。同意。所以我们要尽快在北京、上海、广州几个大城市开店。香港的办公室我们已经找到地方。太少了。呼和浩特、天津、石家庄、太原、兰州、西安、郑州，全国23个省、4个直辖市，至少要开16家店。那么多？2个月之内，全部开张。有，我们好好拼场。我要在微博发功了。你試下。好噶。睇熱啊！平時又唔見你煲俾我飲嘅。咁魔姐近排飲得酸辣湯多嘛，煲翻啲湯水俾佢潤下味，得唔得？我冇味。好想喊，真係浪漫到咧！真係嚟緊唔知仲有幾多咁嘅日子。你揾到工啦咩？我 in 咗。咁點啊？嗰晚 group discussion， 我強項啦，開正我一份，我係咁講係咁講，搶晒腳咁，嗰班 fresh grad 望住我 O 晒嘴，哇咁勁嘅呢條友！跟住之後無啦啦有個95後飛出嚟喎，指住我，追正我死完問我幾多歲，咁我唔笨啦，我同佢講我屬鼠嘅，佢話我都係屬鼠喎，之後仲指住我，咁你咪老死咁啊！笑咧，喺度笑咧，個 HR 姐姐好似你咁喺度笑，咁你話有冇機會？唔緊要啦，再見我第2份咯。喂，係我係。多謝你俾呢一個機會我，不過我想要多2日時間考慮，2日啫。喂？做咩？佢 cut 你先？嗯。點解你唔應承佢啫？咁魔姐新公司開，我唔知道佢需唔需要我幫手嘛？你又諗魔姐？你中咗魔姐降咩？你諗下我好冇？嚇！我問你啊。我諗你㗎。咁我嚟問你啊，如果我同魔姐跌咗落去，你會救邊個先？終於救你咯。要你了。对，我已经回到香港了。待会我会去新的办公室去看看，大概1个星期后就可以运作。对。
好，拜拜。我咧就淨係識煲青紅蘿蔔湯嘅啫，不過我會再學多幾款，遲啲再煲俾你飲啊。勤力妹，sorry，嗰晚喺 office。其實我嗰晚都講咗好多唔應該講嘅嘢，我都太衝動。你辛苦咗咁多年，忍咗我咁耐，我從來都冇講過呢個字。sorry， 坑艇仔粥係我打爛。大陸呢度係我唔啱，不過當時我真係冇其他辦法。其實打石粥之前嗰晚，我聽到大伯同我爸通電話，佢鬧阿爸不負責任，仲話自己冇閒錢養閒人，總之就嚟忍無可忍，要趕我走。如果我再做錯事，個後果會係點？16年，我住過5個屋企，雖然大家都係親戚。但係從來冇一個人好似你咁，可以乜都唔理，對我咁好。對唔住啊，我唔知道原來有。你記唔記得新秀唱歌嗰晚啊？我打爛咗樽豉油，係你幫我頂㗎。我一直都知道其實你好錫我㗎。有你喺我身邊，我先有屋企人。你講得啱，我真係驚得返我自己一個人。你以後都唔會係一個人，你有我，有大威叔，有 Gordon， 仲有我哋間公司，有咩需要嘅話，我可以即刻返嚟幫你手。我 ready。咁多年嚟，我都 control 住你。讀邊科，識咩人，打咩工，全部都唔係你自己揀。其實你份人好細心，好有 planning， 好做得嘢，你真係得㗎。你話過冇咗我，你先係你自己。其實你講得啱。你大個女，你可以獨立㗎啦。我要放手俾你行你自己嘅路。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嘅。傻女，你快啲試下，我煲咗好耐㗎啦。咁如果我唔去你公司度做，你打算請咩人啊？我哋盤生意會搞到好大，香港間直營店會同內地15間一齊開。我都諗緊有咩人可以好似你咁幫得手，可以喺最短時間裏面吸納最多 members 翻嚟。呢方面我幫到你啦，我有人選。喂，你等陣嗰個熱香餅咧，唔該留翻塊我晏晝叮嚟食啊！做咩用微波爐啊？微波爐傷身啊！一於用蒸爐啦，我陣間個冰 Jimmy 咧會拎上嚟。喂，蒸啊！咁咪成個 office 都係味。係啊 ，Who cares？ 媽姐而家一把年紀咧，都係時候養下生嘅。喂，唔係喎，我哋今日第一日翻工咧，媽姐實會請我哋食飯㗎。等陣唔該嗌貴啲啊！喂，唔係喎 ，Cherry 嗰陣翻工咧，每次放 lunch 都生死時速嘅。摩姐對啲細真係有咁好 ，Debbie 姐你肯定好耐冇拍過拖啦。女人一拍拖咧會脫胎換骨嘅。喂，之前摩姐拍拖咧已經係20世紀90年代噶啦喎。話時話啊，嗰陣我仲讀緊小學啊。誒，隔咗咁耐，咁咪沙漠都變綠洲。我覺得我哋3個一齊翻工真係好開心啊 ！Cherry 佢真係好大熱啦，一陣食好嘢記得 call 埋佢喎。仲要放工一齊 shopping。搞錯，拎住2袋嘢，仲要幫你開門。摩姐早晨。買咁多嘢食啊？有熱香餅，我幫你叮熱佢。你啱啱翻嚟又出去？咁個微波爐喺出面 pantry 嘛。唔使叮啊！咁又係嘅，呢啲劏房 office 咧好麻煩㗎，個 pantry 要同你 share 喎。哇，好大鑊喎！我熱香餅。喂 ，Jimmy， 你到咗啦？哎呀，個蒸爐拎上嚟啊！擠喺邊度好咧？對唔住啊，摩姐。係。我死人啊，大佬。係咯。你嗰個有冇食㗎？好食，個電話未講完，講埋先。
話俾佢聽蒸爐擺邊。唔使上嚟啦，拜拜。已經過咗9點，應該做嘢定食嘢？做嘢。你哋3個第一日翻工，準備咗啲咩？一個字都冇。你哋做咗咁多年嘢，個腦入邊咩都冇。隨便講啲嘢俾我聽，或者有冇問題問我。我有問題啊。講。真係可以問？講啦。今日唔見Gordon哥嘅，你哋而家熱戀期緊咧，應該好似糖黐豆一齊噶嘛？係啊，好 sweet 啊！佢仲喺上海忙緊，可唔可以講啲有建設性嘅嘢？呢間公司啱啱成立，有好多嘢要做，你哋嚟到乜都冇做過，仲要嘥我咁多時間。啊！你手機咧一定有Gordon哥啲相㗎啦，不如你攞出嚟望望佢，咁樣你個人咧會平和啲、relax 啲㗎，試下。係啊，快啲啊！好。我好平和咁話俾你哋聽，今日冇我批准，唔准離開呢間房半步。我要教你哋跟個 Molly Ling 係應該點做嘢。姐姐，揾水啊！姐姐，搶水啊！姐姐，我死啊！我死喺度。快啲！我死啦！魔姐究竟幾時翻？你哋有幾多時間㗎？我頭先聽到電話咧，佢話要揸車出去食啊，所以冇咁快翻嚟㗎。哦，好彩有條友約佢咋，大佬成朝水都冇飲過滴。喂，唔好飲咁多水啊！陣間你未必有時間去廁所㗎。我咁飲啦，唔飲就唔好，唔飲咧你有個細妹有事㗎喎。總之緊食完飯之後咧就即刻去廁所屙清佢就冇事㗎啦嚇。嚇！翻工真係去唔到廁所㗎？唔係翻工去唔到廁所，係開會唔俾去廁所。咁死得啦！呢度咁細，一坐低就開會㗎啦，咁咪唔使食唔使屙。冇問題冇問題，嗱你信我嚇。總之咧，魔姐去廁所嘅時候咧，你哋就跟住去咁就得㗎啦。咁食嘢咧就麻煩啲嘅，因為你哋未做完晒啲嘢咧，佢就唔俾食嘢嘅。咁究竟你哋做完晒啲嘢未啊？點會做得完啊？我哋第一日翻工咋，佢要我哋交啲咩 proposal 喎？我攝大個胸就識啫，攝啲乜嘢落去 proposal 度，鬼知咩？冇理由㗎，魔姐係 hush 啲啫，但係第一日唔會要你哋交 proposal 嘅喎，有伏味啊！死啦死啦！我哋連做啲咩都唔知啊！佢翻嚟就殺死我哋啦！喂，你又話魔姐拍拖之後性格變咗，個人好 nice 嘅，一啲都唔覺咯。佢係咪真係拍緊拖㗎？Gordon哥改變唔到佢嘅。唔係，我係話Gordon咧就叫魔姐繼續管住佢。咁就死啦！個男人就轉死性，跟住仲鼓勵女人更加控制狂。唔係，佢對我好咗㗎，佢真係有改變到㗎。會唔會係你哋有問題啊？嗱，佢唔係你哋啲仔，又唔係你哋啲兵，你哋唔係嗲兩下就過到骨㗎喎。你哋真係要好認真咁幫佢解決問題先得㗎喎。唔准食嘢！你哋要好認真咁樣諗下，究竟你哋有啲乜嘢專長？有啲乜嘢才能可以幫到佢解決問題？諗講，成個魔姐咁款喎！死啦，2個魔姐啊！中伏，仲要打孖嚟。睇 Debbie 佢哋平時喺商場好似好醒目咁，今朝一考佢哋呢度真空，全部都要由頭教過。我而家先發覺你啱啱入澳星嗰陣時，原來唔算蠢。咁點解我嚟見工，你唔讓我上 office 約我嚟呢度嘅？因為我想你諗清楚，我哋呢間係新公司，雖然有好大發展空間，但係有好多嘢唔穩定。以你嘅學歷喺澳星有依家嘅發展，已經算好好。我覺得你應該留低。咁你咧？你放棄你嘅事業，你放棄你打拼咗咁耐嘅江山，你放棄跟你搏殺咗咁耐嘅下屬，你就係為咗一個曾經抌低你嘅男人。你為咗一段最尾可能冇結果嘅感情，值得咩？做咩無端端講呢啲？我知你好少同下屬講私事，我嘅嘢可能你都知得唔多。其實呢幾年我都冇乜點拍拖，我淨係最多同阿二玲去過幾次街嘅咋。但係我硬係覺得佢個人唔夠 mature， 冇 feel。唔夠 mature？ 佢大過你。我中意啲再 mature 啲嘅，有智慧、有豐富人生閱歷嘅女人。每一次同佢傾偈，我都會有好多得着，會學到好多嘢，仲可以俾到我自信。其實你離開澳星嗰陣，我已經想跟你走噶啦，我連辭職信都打埋。不過諗諗下，我覺得你會翻嚟，所以我繼續留喺度。
不過依家你都唔喺度啦，我留喺度冇意思。我大過你，仲大唔少，有可能係同一個生肖。咁但係睇落唔似啊嘛！你記唔記得啊？舊年我咪同你影一張相嘅，我拎佢俾啲朋友睇，知唔知佢哋講咩啊？佢話我同你好襯，話你好靚，仲話你最多大我2歲。Molly 啊，依家返到公司見唔到你，我做嘢真係冇晒動力，乜都做唔到。你俾我跟翻你，你俾我陪喺你身邊啦，好唔好啊？爹哋佢哋等緊我翻去嘅，我諗我要走先。呢餐多謝你。Molly， 你教過我做嘢唔可以逃避，其實我仲未講完，可唔可以聽我講埋先？我就喺餐廳等你。置身千次競賽，才學會自強忍耐。沉悶有害，難道必須裝可愛，才換到結果花開？當群眾喧嘩太紛擾，誰又聽到我心跳？能做個淑女，我偏懶去撒嬌。若非誠意，不必再騷擾，留住這青春很需要，爭取分秒，明確對焦。無視障礙，理想超重負載，誰讓我值回等待？